嗱，我哋今晚咧就係嚟呢個，唔係我哋今晚嚟呢個食廣州酒家。咁快就上菜啦！第一條送上嚟正啊，年年有餘，桂花魚一條。我就想知道啊，究竟佢可唔可以 keep 得住咁嘅水準，收得咁嘅價錢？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年咧就係年30晚。咁我哋廣州啊，一路以嚟咧好多年啦，20幾30年都係咁噶啦。年30晚咧就會出去食飯嘅。以往梗係喺屋企煮噶啦，但係人就越嚟越懶，所以好多時候都係出去食嘅。呢種習俗都10幾20年噶啦嚇。我應該讀初中嘅時候嘅時候就開始嘅。咁今集影片我就會帶大家睇下我哋廣州嘅年夜飯係點樣嘅。眾所周知，臨近過年嘅廣州呢條街呢就會變得好安靜嘅，就好似我哋而家面前咁啦。如果往時呢個鐘數仲要撞正差唔多收工喎，呢度呢係會塞車嘅嚇。下邊呢亦都有好多鋪頭已經關咗門。一方面呢有好多外地人，咁佢梗係要返老家㗎啦。第二，有啲人可能佢出咗去旅行噃，留翻喺度，大多數咧都係本地人嚟嘅，呢個就係事實。咁喺呢個時候咧，最多人係咩地方咧？就係行花街同埋市場。如果市場可能早幾個鐘會熱鬧啲嘅。啱先我睇社交媒體，哇！嗰個沙縣市場，好似西湖路咁啊嚇。咁第二個多人嘅地方就係西湖路。今晚我亦都會同大家過去直播。到時再同大家慢慢講。呢個方向行出去咧就係花園酒店啦。今晚咧我哋會去呢邊一間廣州酒家食飯。咁然之後呢邊咧就係友誼商店，都有裝飾嘅。不過老實講並唔係太熱鬧。但係咧我又見到有幾位嚟自東南亞嘅朋友喺度歡度我哋嘅春節喎。睇嚟佢哋對我哋嘅春節都好感興趣嘅。不過通常我認為咧，友誼廣場呢度嘅燈飾咧就並唔係太多，今年亦是如此。只有寥寥幾盞，而且咧未夠鐘開燈，就老實講年味不是太重。你如果友誼廣場講到最熱鬧咧，梗係喺呢度整個集市啊，喺嗰邊整啲房車啊、BBQ 咁嘅。諗唔到東南亞嘅朋友有啊，仲有嚟自南美嘅朋友都有啊。睇嚟咧，佢哋對呢個中國嘅新年咧，都係非常感興趣嘅，係咪？影相影得好開心㗎嚇！我哋咧就會經由友誼商店上邊穿過去嗰邊，又睇下呢個鐘數有冇人嚟買嘢啊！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冇嘅嚇。咁其實通常友誼商店咧都係會搞大促銷嘅時候就會好多人嘅，外邊就停滿車嘅。平時咧，因為佢賣嗰啲嘢咧都係比較高端咁所以就尤其呢個鐘數更加冇人啦嚇。我哋都係順路經過嘅啫。其實穿過呢條連廊過去，或者叫世貿啦嗰邊有喺廣州住嘅觀眾應該就知道㗎啦。呢度竟然仲有藍色咖啡店啦，仲有啲小朋友喺度飲下嘢啦，又有花店咁喎。哇！嗰啲蝴蝶蘭係白色㗎。我哋今晚咧就係嚟呢個，唔係我哋今晚嚟呢個食廣州酒家。35套台，哇！我嚟過廣州酒家呢個分店幾次嘅，暫時嚟講咧，我見到今次係最多人嘅。有幾個原因啦，因為咧食飯係要分2輪，我哋係分配咗早嗰輪。大家睇下幾熱鬧，今晚咧超級多人啊，全部滿座啊，係咪好過癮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晚嘅餐單啦。總價咧就係1129嘅。
咁啊睇下有啲咩食先啊，會有嶺南清香雞半隻，桂花魚喎斤半啊，明蝦一斤，家過年梗要食下團圓飯，紅色啊嘛。不過仲有碌鵝啦，黃皮醬碌鵝，佢啲黃皮醬係好好食嘅。我作為一個並不是太喜歡碌鵝嘅人咧，都 OK 滿意。仲有牛肋排啦，然之後就蒜蓉生菜蛋啊，過年咧要有生菜啊嘛。再嚟仲有薄撐半打。咁因為咧今晚我哋只有5個人，sorry 6個人食飯，咁所以咧啲菜式就唔會話叫到好勁嘅，咁啊大家最緊要可以坐低食餐飯咁解嘅啫，飲啖茶先。呢個鐵觀，呢個係普洱，咁我飲普洱啦。哇，話咁快就上菜啦！第一條送上嚟正啦，年年有餘，桂花魚一條。嗱，長輩夾完之後咧，就到我哋後輩冇問題。咁啊，團年咧就最緊要有魚，係嘛？舅父呢嚿啱唔啱啊？自己嚟定我嚟？我自己嚟㗎啦嚇。嗱，我啊最中意食呢嚿㗎啦。試試滑唔滑先啊？桂花魚正常。嗰個位置，如果唔中意，又可以試下魚腩。嗱，老實講啊，其實我自己咧係中意嗰個位置嘅魚腩咧，我啊麻麻嘅，因為又嫌佢太肥。係啊，一樣試下好啊嘛。大家睇下得唔得？呢個魚腩，滑喎滑喎。嗱，我唔客氣啊，咩長輩未夾，我夾件雞試下先啦。我揀件雞胸啦，係嘛？嗱，據說廣州走啦，嗰啲雞咧其實都 OK 嘅嚇。不過我同個老婆咧就好少去食嘅，咁啊又試佢，好似上次唔知有冇試過咧。嗱，眾所周知咧，我細個咧就住廣大路附近嘅，有一位長輩咧細個咧都係住喺廣大路附近。佢話仲好過九記雞喎，咁應該係咯喎，試試啊！咁交關嚇。哇！忍唔住食多件喎，繼續夾呢個部位同大家講下先。由於當年太細個咧，九記冇做嘅時候咧，我係未食過九記雞嘅。咁啊呢個咧冇辦法對比，但係咧個皮係好爽嘅。至於肉呢部分咧，唔會太係辣。我之前都講過啦嚇，雞好食咧，呢嚿肉啊唔會太鹹，咁佢都係 OK 做得到嘅。有少少日子再耐啲就好啲，咁啊等陣再試多嚿有骨嗰部分。忍唔住整多件雞髀肉試下啲骨係有冇味。嗱，好老實講啊，你話係咪我食過最好嘅？未必。但係咧，真係有驚喜。原先咧對佢嘅其實就諗住都係年夜飯嗰啲餸嘅啫嘛。OK 喎嚇，佢食落去啊，雞髀肉呢度啊，你點完嗰啲薑葱汁之後咧，係食落去啖啖肉有汁嘅，佢就唔會話嗰啲雞肉好鹹嘅喎，有意外驚喜。嗱，呢度咧就係1斤份量嘅蝦，咁有幾隻係俾屋企人攞咗去啦，擺盤靚嘅。咁佢哋呢度嘅售價咧係168蚊。如果你話係都要同嗰啲去清河市場比，咁樣係極不公道嘅嚇。但係咧，我就想知道究竟佢可唔可以 keep 得住咁嘅水準，收得咁嘅價錢，咁啊新鮮就得㗎啦嚇。可以嘅。接落嚟試下呢個餸菜飯啊，黃皮醬鵝喎。呢個係叫做香燒羊肋排，哇幾震撼個畫面！睇個香燒羊肋排。至於我哋就試下呢個黃皮醬燒鴨先啦嚇。個老婆咧就喺度嘆緊呢個羊肋排啦，係嘛？哇，仲要點滿啲醬添，解威咩？佢係好中意食羊肉嘅。咁如果佢話好咧，就都好過叻過我啦嚇。嗱，呢個我試過，醬汁味道非常特別，擺盤都好靚。咁肉嘅部分咧就真係好似燒鵝嗰種感覺嘅，相差無幾。咁但係咧燒鵝眾所周知，我邊個皮咧係會脆嘅，呢個肯定唔會脆嘅啦。咁換種食法都係唔錯。接落嚟咧就試下呢個啦。啱先咧我懵成講錯咗，其實呢個係牛肉嚟嘅，牛肉啊，牛肋排。
等我都整件先嚇，好唔好食啊？試下咬嗰度粉。再點啲汁，我咬唔咬到咧？最呢啲，我最主要呢啲係嘛？哦，食家就話俾我聽，最緊要有辣椒粉啦，幾好係嘛？有少少辣。200幾蚊佢係。試試先。材料。佢有少少似牛展嘅嚇，條幾聲咁啊高背板嚟嘅，有骨嘅牛展就唔係呢個部位咧，條幾聲確實好似，同埋都食到好濃嘅牛肉嘅香味。嗱，我哋又食飽啦，咁啊終於要後邊嘅行程。我哋依家咧就計劃係坐巴士過去嘅。咁如果坐地鐵咧，而家公園前地鐵站啊，所有口只進不出啊，咁啊不可能係坐地鐵嘅。咁一係就坐10號車，一係就坐10號車再去到倉邊路，一係就坐到去起義路出發。嗱，而家呢個鐘數咧啱啱夠7點，咁咧我哋又嚟到公園前地鐵站。咁啊，據說咧呢度就好爆棚嘅，有幾個口咧仲關閉埋添。咁啊，就等我老婆啊帶住大家去睇一睇。咁我根據官方資訊知道咧 ，A、B 口係可以出去嘅。究竟有幾爆棚咧？我哋去睇睇先。暫時睇上去咧，比想像中好啊！咁啊，呢度係站廳裏邊嘅。之後咧，嗱嗰度有工作人員寫住㗎啦，嗰個方向出站。咁我哋就沿住聽住人哋話，我哋去嗰度出站。嗱，譬如好似面前咁咧，呢個係C 口啊嚇，已經封住咗啦，只進不出，只進不出。咁我哋去 A 口啦，好唔好？代理晚黑。嗱，呢個口咧就係J 口啊。咁咧一出去咧就係起義路嚟嘅。咁啊，成個公園前地鐵站我最熟呢度㗎啦，就喺呢度出去，跟住啲人流。呢個口到夜晚9點鐘都會關咗。不過呢啲資訊咧對於大家嚟講其實都係冇用嘅，你係唔會跟住我條片再嚟一次㗎嘛，係嘛？嗱，我哋跟住人流行啊 J 出口啊，個老婆話咧史無前例咁多人。係啊，對於一個咁熟悉 J 口嘅人嘅我咧，真係我都好耐未見過咁多人啦嚇！呢度咧係要行樓梯呢個口嘅，哇交關啊！好話咁快，我哋就上咗嚟起義路啦。咁咧就一切還好，係能夠上到嚟嘅。話說啊，今晚我就會喺呢度直播一集影片。咁咧而家你哋睇到嘅時候咧，其實直播已經結束咗㗎啦。咁如果你哋想重溫直播嘅片段，請點擊屏幕右上角，你又可以重溫得到嘅。睇下有幾精彩啊！Hello， 各位觀眾，祝大家新年好！咁啊，而家咧就係大年初一啦。咁啊，由於琴晚玩得太盡興啦，而家我哋晏晝5點幾先至出嚟。咁今日咧，我哋就過去永慶坊嘅。咁啊，順便喺呢個荔枝灣半塘路上邊行下，同埋仲有喺前邊咧係有仁威廟啦。咁話說其實我諗住今朝早嚟啊，只不過瞓晏咗啫。咁啊，又帶大家過去睇下，有幾熱鬧。因為好近仁威廟啊，所以好多商戶喺度做手工勞動啦。咁如果你今年犯太歲咧，又可以喺度搞啲儀式啦。話說好似舊年我係犯太歲嘅，都好似幾囉嗦啦幾囉嗦啦咁啊，今年終於唔係啦我哋去仁威廟門口睇睇先。嗱，呢度入去就半塘村啦我哋今日唔係去啦，哇已經都好多風車賣咯喎。咁啊，琴晚直播嘅時候我係同大家講過嘅，咁啊唔再講啦嗱，嗰啲咁嘅風車咧，唔睇住啊，突然間發現呢個海洋公園420蚊，昂坪360有泰國喎270蚊，仲有泰國咯喎，珠海拱北4988。呢個係門飛嚟嘅啫，呢個係唔包住嘅，咁咪420蚊包埋你住咩？不如唔收錢咁啊，仲有呢個有住啦，旺角維景酒店，再加海洋公園。我知啊，海洋公園仲要2個人起訂荃灣呢個我住過啦，我哋住過如心，上次嗰個再加迪士尼，上次咪我哋咪咁咯，係啊，咪就係呢個加迪士尼咯，嗬。唔知攞啲咩積分？係啊，攞積分換啊！哇，真係
好似就係琴日嘅事情咁啊！走啲仁威廟啊，求財係嘛？哦，求財好啊，幾時都要求財㗎啦，係嘛？喂，熱鬧喎，前邊係要係，據說最好就係仁威廟嘅喺廣州，據說啦嚇。以我咁粗淺嘅知識，熱鬧啊，已經要打晒蛇餅啊！其實最熱鬧嘅時候咧係今朝早，今朝早咧呢度有醒獅，我一早上個頭炷香係嘛？仁威廟會唔會啊？全年之中由於今天最熱鬧咧？咁啊，我覺得都機會係好大啊！嗱，呢邊就鐵馬就圍住啦，咁啊呢個鐘數唔需要再用噶啦。我喺社交媒體上邊知道啊，其實仁威廟今朝係會有醒獅活動嘅，咁啊所以咧好多善眾啦嚇，咁啊一早朝頭早過嚟上頭炷香。琴晚喺直播嘅時候咧，咁啊大家去睇過嗰個叫做城隍廟嘅，嗰陣係啱啱其實差唔多到12點啊，都有人入去嘅。但係咧就當時感覺上唔係好熱鬧，入去係嘛？我唔使掃碼，唔使預約啊，入去啦！我哋喺度入去請財神，財神幾時都要請嘅喎。維護大家嘅身心健康。係咁嘅。左邊咧就不需拜太歲，右邊就拜太歲。我哋係屬於不需拜太歲嘅，可以贈香3支㗎，咁唔需要任何付費嘅。我哋入去。好，咁我哋係輕輕睇過就算啦嚇，咁啊都好虔誠喺度練球啦。再嚟我哋就會往永慶坊嗰個方向行過去嘅，我睇下路上有咩熱鬧。咁啊老實講啊，至於食嗰方面咧，而家真係冇把握㗎，因為太多人啦。係啊，我哋過去嗰邊睇下，哇就喺呢度啦，大家睇下嚇，兩個小食店啦嚇，全部坐滿嘅。咁啊呢度啊爆晒棚。前邊力記瀨粉亦是如此，喺度食翻隻果蒸粽，咁然之後咧繼續後邊嘅行程，因為附近呢度咧旅遊點啊確實夠多，美食又唔少嘅，大名鼎鼎嘅力記瀨粉啦，連買嘢都係要排隊嘅嚇，排到入去慶德里裏邊啦，睇到個尾嘅都。隔離嘅向群啦係啊，坐喺路邊都要食噶，係真好食嘅，呢個係真好食嘅。不過爆棚亦都係真爆棚嘅。如果你係好想食嘅嘛，外賣咯，又或者咧嗱，好似喺呢邊咁樣等一等啊。而家呢個鐘數咧，大家睇下6點都未夠啊，已經要坐成咁樣噶啦，坐晒喺馬路邊食噶啦。後嚟有一年呢間亦是如此啊，坐到爆棚。有一次咧中招嗰陣咧，咪嚟呢度食嘢。當時咪同大家講過嘅，過年呢度好熱鬧，好多人喺度，就係咁樣樣啦，係嘛？芝灣艇仔粥呢間係食粥嘅，但係如果講名氣咧，其實冇啱先經過嗰2間咁多。咁但係其實出品都唔係話太差啊嚇，都幾好啊！睇下有幾多客就知啦。大家咧都係趁住今日大年初一過嚟趁下熱鬧。咁其實啱先咧，我哋係想嚟呢度食嘅，不過咧基本上我已經肯定啦，係冇位嘅。嗱，門口咧已經排晒隊等位入去食飯。大年初一就係咁啊！呢檔現場斬料，我成日想食呢個咧，都係仲有一張凳啊，冇理由3個人坐一張凳嘅。老細做生意幾開心做到成嘢燒臘帶走嘅。我哋當時咧係有考慮過嚟呢度素食館嘅，咁基本上我肯定滿晒㗎啦嚇，咁不必啦，不過都係同大家趁下熱鬧啊！有位就食，有冇位啊？冇啊，我覺得睇下啦，就喺呢度啦，素食館冇嘅，坐到滿啊！49蚊。係啊，我而家係49蚊。兒童係25蚊，冇啦！嚟到呢個半溪酒家門口嚟賣小食呢度咧，都已經買2送1㗎啦。嗰啲發糕嗰啲優惠價係96蚊嘅嚇。嗱，呢度寫住啦，
新年年糕買2送1，優惠價96蚊。咁有啲人買3送1啦，sales 姐姐做到摩打手啊！咁至於呢一個半街酒家咧，亦都基本上係爆滿啦，我哋亦都唔去睇啦啊！都話荔枝灣涌啊，都好多人咯喎。雖然未知道話琴晚西湖樓咁樣啊，但係咧都老實講係我呢3年以嚟咧爬龍舟嗰次冇依家咁勁。真係算最多人啦，就係爬龍舟嗰次多人過依家嘅啫。係啊，當時咪就喺度睇爬龍舟咯。我應該就係企嗰個位嘅，呢個位。嚟到食嘢呢個區域咧，頂對面又係坐滿嘅。不過可能係呢度稍微好啲，等一等咧都會有位嘅。不如過去睇下啦，好唔好？非常幸運地，我哋揀到有個餐廳有個位啦。咁咧呢度係食麵剩嗰啲嘅。咁睇下有啲咩好嘢食啊嚇！鮮肉雲吞撈麵、牛腩撈麵、豬手撈麵。咁我見到最貴牛腩撈麵係25蚊，最貴就啊。咁其他嗰啲腩汁撈麵豉油撈麵係12、13啦嚇。不過魚蛋粉咧就17嘅。呢度長一行過去咧就上次飲湯嗰個餐廳啦嚇，全部坐滿嘅。咁我哋今晚食麵咧就係我哋今晚嘅嘢食啦。首先咧牛丸河粉大丸粉呢個係17蚊嘅，17蚊啊！咁再嚟呢個咧就豬油撈麵係我嘅，個豬油撈麵係最平啦，13蚊配一碗例湯。再嚟呢個就係炸醬撈麵啊，16蚊，又配一碗例湯。仲唔夠皮啊！我哋喺門口嗰個車仔檔啊，就整咗一個呢個豬紅湯8蚊雞啊！呢個蘿蔔牛雜，哇，辣㗎！係啊，蘿蔔牛雜係28蚊啊，就係咁啦。先嘆咗啲主食先啦嚇，個湯咧，個湯俾佢攞咗啦。老婆整咗啲炸醬俾我，其實咧我係唔中意咁食嘅。睇下啲豬油先啦，哇，瓊晒㗎喎，靚喎。仲有個492係啦，係牛丸唔該。咁仲有呢個咧就係我點嘅淨牛丸啊！淨牛丸嘅價格係15蚊嘅啫，有勁喎，有8粒嘅喎，8粒喎。等我撈好啲麵先，好細啊厚到啊！今日大年初一冇加價，係啊，仲有開檔已經係好感恩㗎啦。我仲非常之記得咧，應該唔知舊年前咧，我哋咪食煲仔飯嘅。喺邊度？海珠區嘅邊條路我真係唔記得啦。咁嗰個煲仔飯嗰個老細話今日要加價，跟住後邊嗰個食客又講啦，有得你食算好啦，好開心噶啦，係嘛？今日都係啊，有得食算好噶啦，好開心嘅。啲麵靚喎，真係喎。嗱，個老婆又講緊啦，啲麵靚喎，呢啲銀絲麵喎。啊，我都食咗唔少好嘢喺廣州，見過2間啊。除咗呢個，仲有一間，邊度唔講啦。咁但係呢度咧服務態度就好多嘅啊！呢嗱就係我講嗰種麵啦，一模一樣就唔使去嗰度食啦嚇。跟住喺呢個時候咧，整粒牛丸，喂真好食喎！呢個有筋道，有咬口，又唔會話橡筋咁，可以嚟。老實講啦，其實呢間鋪頭咧，我哋行過好多次啊，應該叫文記係嘛？次次都唔覺得好起眼，依然真係太多啊！錯失咗佢哋，原來真係咁好嘅。嗱，呢個我食完啦，接落嚟試下個豬紅啦，新年牛肉紅具一紅，最期待係個牛雜嘅啊，個女食埋先啊！有落胡椒粉同埋阿老闆娘話咧，今日賣咗幾多話？10桶啊！睇嚟個女最滿意係蘿蔔喎。其實咧嗱，我食得比較靠後啊。牛腩係多嘅嚇，雖然睇見喂28蚊碗，係蘿蔔仲多件數過牛腩啊。可以。有個蘿蔔你話我食過最好嘅，咁啊未知㗎。牛腩都夠腍，同埋咧佢落咗好多辣醬啊！哇，係咁真係咁得，又幾好喎，唔會話太辣㗎喎。呢個可以一試嚇，呢個可以一試。尤其咧，如果你咁啱嚟到呢度遇到佢，不過我可以同佢講唔係咁容易遇到嘅，走鬼靚姐嚟嘅，所以我唔影就係咁解啦嚇。
好難講，做到靚靚咁啊，紅晒咁嘅喎，好喜慶喎，買都買得，俾錢都俾得開心啲啊，係咪啊？我哋又食飽飽，繼續後邊嘅行程。咁啊大年初一嘅嘢食係非常之好嘅一件事情。個牛腩幾好，同埋個女話個粉都唔錯，炸醬面都好食係嘛？哇！真係幾樣都好食喎，牛丸都唔錯，係大多數都唔會太差咯。嚟到呢度豬紅湯淡啲係啊，但係咧太好賣啦！老闆話咧今日賣咗10桶啊，真係誇張啊！因為我哋先頭都有諗過嚟整個羊腩煲，大年初一食嘅羊腩煲咁好咧，就係呢個位置啦，擺晒喺路邊食啊，梗係關晒門啦，等到遲啲先啦。嚟到咗最熱鬧就係呢個啦，食雪糕，不過隔離嗰個靚女咧，你一擺翻個靚 pose 食雪糕，就永慶食集，因為我哋呢啲咧已知熟手嘅咧，就喺呢度入嚟啊！聽我啲觀眾講咧話，其實呢度啲嘢食都幾好啊！咁當然啦，今日哎呀全部敷晒啦，咁啊今日冇人喺度食啦，都係啱先嗰啲好啲，下次有機會可以試試。呢個多苦呢度咧係真係有好多餐廳嘅，譬如話有陳天記啦、阿婆牛雜啦、銀記腸粉啦、八珍煎餃啦、開記甜品啦，同埋下邊呢個我睇唔到嘅。不過其實係 OK 值得嚟試試啊！你一次過食晒所有喎。咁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就係永慶坊啦。哇！仲可以許願喎，熬下上邊嗰個嚟許願。大家嚟永慶坊嘅次數實在太多，我亦都唔同大家慢慢介紹啊，邊度有咩得意嘢玩啊！我哋去到有啲核心地段嘅咧，再同大家講，同埋我哋係想買啲嘢食嘅。KFC 門口咧係一個影相打卡位嚟㗎噃，呢度可以影到好靚嗰啲燈籠啊！我通常嚟嘅呢度咧，大多數都係朝頭早嘅，咁嚟到夜晚咧又有唔同嘅味道啊嚇！哇，今晚真係超級多人啊！大年初一咁唔夠上次嚟睇嗰個85多人嘅，因為當時咧始終都係擠得太耐啦。而家開放翻，大家咧就都多咗嘢玩啦，咁咪呢度啊冇咁爆棚啦嚇！帶住大家過去冰室門口睇睇，影埋個月亮，咁我哋就再睇有冇啲得意嘢。我哋又行完永慶坊，由於裏邊實在太多人啦，我哋都係不必入去，而且咧純粹都係滿足我嘅願望，有影幾張相嘅啫，咁啊不必啦。依家咧就去滿足個女嘅願望，去食雪糕。不過咧就唔知有冇開門，去到再講。我哋準備去食雪糕嘅路上咧，呢度好鬼靚喎！原來荔枝灣涌夜晚係咁靚。其實之前都試過一次夜晚嚟，幫住疫情咁啊，乜鬼都冇啦嚇。同埋雪糕間鋪頭，我見到好似關咗門喎。開咗半個閘，唔知有冇開？快啲過去，有乜食乜？呢度咧就係荔枝灣3個字啦，嗰個咧就唔係涌字嚟嘅嚇。快啲啊！你仲影？老細收工啦！嗱，就係呢度啦。老細準備收工噶啦，大年初一收工啦，收工。已經7點啦，依家。所以就係推遲曬啦咪。係，好啊，下次，好。因為個女未食過咧，佢又好想食嘅，咁冇辦法啦。老細已經講好6點鐘打烊啦，今日大年初一嚟㗎，要翻屋企陪屋企人㗎嘛。咁已經捱到堅持到依家7點㗎啦，冇辦法啦，只能我哋去食牡丹樓雪糕啦，都幾靚嘅佢。而家呢個鐘數咧，差唔多9點半啊，大家睇下嚇，呢條街啊，呢條食街啊，一樣仲係咁多人㗎喎仁威廟對面啦，呢度靈記瀨粉啦，一樣係咁啊！前邊係靈記瀨粉，呢度係食雞嘅，阿叔一樣係要坐喺門口食先至舒服㗎。呢啲就係荔灣嘅味道啦，係嘛？呢間真係好好食啊！個個咧都要食嗰個葱油雞先至安樂㗎，唔食唔舒服㗎。喂，
啊！咁嗱，阿玲記瀨粉咧就情況好似冇先頭咁交關啦，唔係喎，你一排隊埋單嗰度嗰啲人一樣仲係咁樣排嘅喎，好似早幾日咧直播咧去龍渡尾嗰度咧睇見嗰度賣緊炸彈散咁樣喎，嗱一樣兜翻入條巷裏邊，不過真係交關啊！超誇張！哇！呢個哥哥仔仲攞埋兜粉入去裏邊食添啊！裏邊有位嘅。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喺中山北路，諗住入去麥當勞買個雪糕食下啦，賣晒，唔好意思，嗱過年就係咁噶啦，人手又不足啦，啲嘢又快賣晒，因為佢年前備貨唔多，咁冇辦法啦啊！個女，我哋翻去飲水啦，拜拜啦。好，咁啊，今日呢集影片亦都只能到此為止啦。雪糕係食唔到嘅，留翻聽日我哋去吉之島食係嘛？